嚟香港露營，梗係要揾嚟我哋豪華戶外睇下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係露營同埋徒步所有戶外必須裝備，我哋都一定係有嘅。去露營一定要有營啦 ，MSR、Nemo、蜻蜓醬，乜嘢都齊晒。另外有大量嘅優質睡袋，無論係薄睡袋或者去到-20度，我哋都有即場可以購買。仲有 sample 睇，坐下。去露營點算啊？唔通踎地下咩？係啊，好多嘢㗎。跟住呢邊我哋睇睇嘅，我哋全部都齊。美西即食飯，仲有卡邦尼意粉，全部都有。即食公仔麵，仲有最緊要係咩？氣罐啊嘛，氣罐落唔到，唔可以帶上飛機，就嚟我哋呢度買啦。行山杖，碳纖行山杖，超輕啊！2set杖拍轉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衝鋒衣、薄衫，仲有毛巾、Nanga 嘅透氣 T 恤，全部都齊晒。如果即興想游下水，泳鏡全部我哋都有。所有嘅衫褲、衫褲鞋襪、防水袋、浮潛鏡、單個碗，我哋都有㗎。所有嘅餐具，哇！突然之間落雪喎，都有褸賣嘅。不過呢個可能性好低。另外仲有啲乜嘢？大家去睇睇嗱。